咁啊，今晚為大家播出呢套《光棍姻緣》呢，咁啊原原本本有個故事啦，咁我亦都即係簡單咁樣同大家講講啦吓。咁啊，阿波叔梁醒波呢就飾演徐時清嘅，哇個名都真係吓有啲問題個徐時清咁樣。咁佢原本呢就係都可以講係幾有錢嘅，咁但係呢就衰啊爛賭啊，咁啊賭到呢就冚唪唥呢就乜都輸晒，咁啊連佢啱啱呢就係有咗新幾個老婆亦都輸埋去噃。嗱咁啊邊個飾演佢個老婆呢就係麥秋龍啦，咁佢就叫做玉蓮嘅。嗱咁啊輸咗，咁啊將個老婆呢就賣埋俾人噃，咁啊買俾邊個呢？賣咗俾一個富商叫做秦木齋，咁就係由張醒飛飾演嘅。咁啊賣咗去，咁啊梗係即係冇得查問啦。咁啊賣咗啊簽咗賣身契嘅啦嘛，係嘛？咁啊玉蓮賣咗俾呢個秦木齋咧，亦都過得非常嘅好嘅生活。咁啊秦木齋亦都對佢好好。咁啊生咗個仔咯。咁啊呢個仔咧就係由小千歲啊，小千歲咧即係而家下嘅文千歲飾演嘅秦家寶。因為當時佢唔知道係姓徐啊嘛，所以咧就跟呢一個秦木齋姓秦，叫做家寶。咁啊，生活真係過得好好啦，係嘛？咁啊，呢個由波叔飾演嘅徐時清呢，雖然呢就即係賭到啊乜都冇晒，老婆都賣埋，但係呢，佢亦都呢即係唔係幾即係各岸回頭噃，繼續係咁賭噃。咁啊，賭邊有咁多錢賭啊？咁又冇嘢做啊嘛，於是乎呢，就走去做光棍咁啊，即係呢，用棍騙為生啦。嗱，咁啊，女姐鳳凰女飾演嘅黃露詩同埋雙星女飾演嘅白牡丹呢，原本呢兩個都係紅嘅交際花嚟嘅。咁佢哋呢亦都呢就係識得呢一個謝玉堂啊，就係小金羅飾演嘅啦。呢個謝玉堂呢就係小千歲飾演嘅秦家寶嘅表哥啊。咁啊呢一個秦家寶啊，當然啦吓，秦木齋係富商，咁啊梗係有錢，成日出去玩啊，係咪？咁啊識下交際花啊，咁啊即係呢啲都即係好難避免噶啦。嗱，咁啊佢一見到鳳凰女飾演嘅黃露詩就中意咗佢咯，吓，咁啊仲以為咧呢一個露詩咧就係富家女，咁啊佢爸爸徐時清亦都以為佢係富家女啊，咁啊兩個咧就居然咧喺夜總會嗰度咧，大家咧就爭風呷醋添。好啦，嗱咁啊劇情發展係點呢？咁我哋不如聽聽呢一套由已故名編劇家潘一帆先生所撰寫嘅《光棍姻緣》嘅第一場蜂蝶戀花枝啊！再講講劇中人，梁醒波飾演徐時清，黃露詩係由鳳凰女飾演嘅，小千歲呢就係飾演秦家寶，即係徐時清個親生仔嚇。咁啊，麥秋龍飾演玉蓮，即係徐時清嘅太太啦，後尾就將佢賣咗俾呢一個由張醒飛飾演嘅秦木齋嘅。小金羅就飾演謝玉堂，咁啊雙星女就飾演白牡丹嘅。好，我哋一齊欣賞下《光棍姻緣》嘅第一場啊！隨街六嘅事，我亦隨街六啊，小弟你行車小心啲啦，你行車小心啲，我唔肯執巴樹，隨街睇女仔真得意咯，你要踏實嗰個茄子，掛住碌腳路遇事。不理做人亦膽細，咁方死又唔係咁講啦，表弟。咁點啊，表哥？咦，喂，你唔記得啦？我約咗阿 Lucy 去天鵝夜總會跳舞啊嘛。如果你揸住架車隨街咁睇女仔嘅，用乜嘢撞板啊？表哥你放心啦，試問邊個唔知道我秦家寶揸車嘅技術得噶？我唔會撞死你嘅。喂，表哥啊，嗱，我同阿爹度水俾你去索嘢啊。係啊，咁都算夠義氣啦啩。好，睇下你點待我啦。喂，你千祈唔好義氣搏義氣噃。唔會嘅，我梗顧住你嘅，唔使慌。而家車到嚟夜總會，而
得變隻烏蠅飛入舞池。最好架車咧變咗直升機，坐電梯都嫌費事呀。唔知我個 darling 嚟咗未？我叫佢介紹你一位美人。喂，表哥，咩啊？你聽唔聽到啊？咩啊？哇，播唔測，哎呀，聽到我腳震身搖。喂 ，boy， 喂，咩啊，先生？嗱，我俾條鎖匙你，同我拍好架車。得啦。阿表哥啊，嚇我哋立即坐電梯去啊！上幾樓啊，先生？天台夜總會。哦，去揾隻烏篷運氣，我裝啊成個大坑靠揾屁啊兒，半袋白蚊子，不過裏邊係夾草子，插對金筆好的充正一拍，打大個表學係勞力士，日到大公亞師，有陣揾咪要線頭話知㗎咯，總要有收穫，拋磚引玉未算出奇，我成日去棍18年來求財捉我妻兒，當日把老阿婆點一當，無非因我書當埋佢個肚太過執書，原來佢六甲生嚟壞錯人拋砌。兒子偷呃拐騙嚟贖佢冇知啦。咦，嚟到夜總會噶啦噃，咪啦，上去揾下雀頭都好。我哋搬下天，為窮人賣下相思。唔係咁講傻我哋做交際花都受盡人輕視啊，都搏命自知，何命屁被人玩弄很何意，識笑迎人豈不知羞恥，為着金錢呢兩個字，才變作羞辱啊！行好趁青春掘金錢，須知道此身已變為搖錢樹。我哋風塵淪落，不歡如前，歡那如遊戲人家，今朝有酒，今朝我真係唔覺嘅，傾下講下，唔經唔覺嚟到天鵝夜總會啦，上去啦。係啦係啦。啊！呢兩條女幾正噶噃，好鬥搭下佢至得。
係啦，弊啦，唔記得帶啷神火機添。啊，呢兩位小姐，有啦有啦。請問你哋有火機嘛？有啊，借個洗啊，唔記得帶火機。得啦，嗱。哦，唔該。既係出嚟撈，味精兼眼奇，睇佢俏皮輕鬆，對我真客氣啊！居然仲同我打火，哇！爭啲就燒到個眼眉，莫非艷福飛來，行運行到落腳滋味嘛？若果注定我兼收財色，我就要把握時機。好，等我起清佢哋嘅字用。兩位小姐啊 Hello， 鄙人想請你哋去酒吧嚟飲杯，大概上面唔好客氣啦。不成敬意啊！整一整。唔好啦，咁多謝。都未飲就多謝定先，上下面到嘛。喂，你話奇唔客氣，佢叫我共佢走，他都覺得係奇。天珠有咁細隻手，他跳埋嚟，原來佢又用下心。我專心請客咪都壞意，請兩位教我成阿姨，休想啊佢。咁啊？係啊。好啦，Lucy啊，對唔住啦，人哋約咗我哋去夜總會啊。嘿，傻女，唔怕啫，真係唔怕。而家未夠鐘啊，係未夠鐘啊，貓得你。做人要識眉頭眼啊，萬不能錯過掘金嘅良機。你睇下眼，是那人，佢衣飾豪華，就算唔係大蝦咩，都係財錢啦。今晚整定我哋財星如啱接飛來嘅肉，猛下不散到鮮血，冧埋你。傻女啊，識乜嘢啊？做人最緊要就識睇風頭啊！Hello， 乜要你請客啊？真係唔好意思。唔相干嘅，一次生兩次熟啦，我哋一齊去啦。嗱，嚟啦，間酒吧就啲夜總會隔離之嘛，同埋入去。要咩啊，先生？好，等陣。你哋兩位飲咩啊？是但啦。嚟，boy，攞支 brandy 嚟。哦，好啦。兩位，你哋真係咁上面，飲杯聖嘅先。飲杯聖嘅。真係對唔住啦。咩咧？我都唔知叫你做咩好，成日叫先生，只係顧住飲酒，都唔記得請問你貴姓氏啊？好啊，鄙人就姓徐，名叫做時清，我係 Yes 銀行嘅大班嚟嘅。問呢洋行嘅華人總經理咪我咯。我有99個咯，把收租噶噃。我住響跑馬地啫嘛。仲有好多間銀行係我揸大旗噶。真係好啊！放心啦，正夫家你都遇啱財神，我心諗你。我想要叫你窮啊冇嘛。財神佢未啦，應該要但擺下架子。聽隻舞啊！佢想腳鼻，我哋應該要擺架子，知佢想腳鼻。咁都唔得嚇？係啊！今晚有人嚟約我啦，佢哋大可啲以過期。
家嘅跳舞引起咧。我唯有死嗌阿老士，老士啊！做咩啫？我只求與你有一跳之緣，你唔肯我就跪在你裙前不棄。做咩啫？喺度跪唔用先人睇到啊！我花咗你啦，我應承你啦。嚟，得咗，賣蛋找數過隔離啊，即往舞池，哇！開心到我成個跳起。哎呀，我以為撈時失約，原來佢同個肥佬跳緊窩時。可能似水性楊花，該我上前質問佢。小哥，你咪咁嘅㗎？表哥你咪生氣，何必要咁大醋味啫？我哋係斯文人啊嘛，應該要顧面子㗎喎。如果你因此事而爭風，容乜嘢會俾人賣報紙㗎？嗰陣阿爹佢知情啊，一定唔會再俾銀紙㗎。我勸你暫時忍下氣先，翻去再想良謀嚟應付佢吧。咁啊，好，又係道理。好啦，我哋走啦。走。Lucy 啊吓，而家咧就快打烊啦，點解竟然唔見佢哋赴約致辭咧？係啦，點解咧吓？堂仔好少失約噶喎，吓？咩話你哋？哦，等嗰個堂仔係咪？堂仔啊！唉，呢啲咩堂仔乜仔？唉，逢有個仔字嗰啲都係飛仔嚟噶啦，啲紙紮下巴，點紅點綠嘅啫，冇水就唔敢嚟噶啦嘛，係咪？我哋跳完舞去宵夜，燒完嘢遊車河一路直落，只要你哋話歡喜咧，使幾多銀紙我都冇問題嘅。係啦，唔好啦，我都要走係啦，宵夜啦，使乜走咁快呢？第時先啦，你方冇機會咩？不如送我哋翻去啦吓。送你翻去啊？咩又得？注定我肥腿行正桃花運，威風十足，拖住呢兩位美人兒。嗱，由阿波叔飾演嘅徐時清呢，可以話老貓燒鬚啦，咁啊做慣光棍咁啊，但係呢，今次又走咗眼啦，咁啊以為鳳凰女飾演呢個黃撈時呢就係有錢女喎，係嘛？嗱，咁啊呢一頭呢，由小千歲飾演嘅徐時清嘅仔啊，咁啊而家叫秦家寶啦，同埋佢嗰個表哥謝玉堂呢，就誤會咗阿撈時呢，就即係變心嚇，貪銀紙就同一個即係有錢肥佬跳舞，於是乎一怒之下就走咗去啦。好啦，咁啊劇情發展到係點呢？咁我哋休息陣間翻嚟，繼續為大家播出《光棍姻緣》。大家好，我係葉恩寧醫生。一個融洽嘅家庭對個人嘅精神健康係好重要嘅，特別喺遇到困難或者逆境嘅時候，家庭往往可以俾到我哋無比嘅支持同鼓勵，幫助我哋克服種種困難。我哋就由每一個家庭開始，凡事有商有量，整個社會嘅氣氛自然就更加和諧啦。金裝粵劇，陳永康主持。係啦，時間嚟到晚上嘅8:28啦，咁啊要繼續為大家介紹呢一套由梁醒波、鳳凰女、小千歲、麥秋龍、小金羅雙星女、張醒飛咁多位演出嘅光棍姻緣。嗱，咁啊上一場呢就講到呢一個由小千歲飾演嘅秦家寶呢，咁啊以為呢個鳳凰女飾演黃撈時呢就貪銀紙，咁啊同個大闊佬啊呢個肥佬啊波叔跳舞啊嬲，咁啊走咗翻屋企。咁啊佢個表哥呢，即係由呢個小金羅飾演嘅謝玉堂呢，
都幾曳嘅，咁即係專係帶埋佢去咁嘅地方啊，咁而且咧仲教佢一條計喎，佢係追女仔你梗係要錢㗎啦，冇錢邊個睺你啫係咪？於是乎就教佢翻去問阿媽攞錢啦。嗱，咁佢阿媽咧就由麥秋龍飾演嘅，叫做玉蓮。咁阿媽咧就梗係即係好錫個仔，但係錫得嚟咧又好關心佢。咁啊問佢攞咁多錢嚟做乜？佢咦我講唔出去，梗係唔俾啦。啱啱呢個時候咧，秦木齋即係由張醒飛飾演嘅秦木齋翻到嚟。咁啊而家佢就係阿家寶個爸爸啦。咁啊但係家寶就唔知道咁啊嚇。咁啊佢就大有錢佬。咁啊有錢佬就愛個仔啦，愛錫到不得了。咁啊真係慈父多敗兒啦。你話幾多就俾幾多你啦咁樣。好啦，咁啊呢個由文千歲飾演嘅秦家寶同埋呢個由小金羅飾演嘅謝玉堂攞到錢咯，咁啊梗係飛急咁啊去揾阿鳳凰女飾演嘅黃露詩啦。好啦，我哋一齊欣賞呢一場第二場慈父多敗兒。場上痛苦，險些秦家寶甩了鬚，到時佢確風騷，身材又夠好，最憎佢就唔係路，掛住公咗肥人大條叉叉舞咯，睇到我動起汗步。嬲佢嘅行為令我枯燥，真正體面全無。佢無話情，旁觀我亦憤怒。點樣
愁你有冇妙計高呢？恐怕步做不到，有金錢我會弄八。咁啊！啊，有啦！咩啊？倘若有仇可報，我大可以酬謝清啊！阿爹一向對我寵愛非常，不讓我妻詞向佢訴苦。得咗，表弟你計劃好，的確有頭腦。你肯向姑丈出噱頭，越愛仇可報。只要鬥衰嗰個肥大亨，我讓埋阿 Lucy 俾你都做得到喎。係唔係真㗎？真定咧？一言說出，是馬都難追。哦，咁就好喎。倘能看我用阿同立君家門，香鹽親酬華充。阿媽，姑媽，乖啦，係啊，係啦，阿棠。啊？你近來同家寶出雙入對，嗯日去夜去，家寶近來把功課拋疏，呢一個責任你多少都要擔負喎。姑媽乜你咁講啊？我同阿表弟時常切磋學問啊，係啊，我決唔會將佢導入歧途噶。咁就最好啦，乖侄。啊你知啦，自從你父母雙亡，姑媽就照顧到如今噶啦。希望你將來有出頭嘅，你千祈唔好帶壞我哋家寶啊！唔會嘅，會啊阿媽你放心啦，表哥點會帶壞我嘅啫？我哋姑表至親，正所謂情如兄弟嘅。阿表哥一得閒就同我研究學問噶啦，所以我近來都唔知幾進步，缺一把時光芳毛噶。係咩？咁我就安樂啦。阿媽，阿爹去咗邊啊？你阿爹啊，佢咗收租，都怕就翻嚟啦。你唔快往書齋溫習，希望將來個個錦繡前途。考試皆師弟，就把書本勤修，不用精靈捉馬夫。阿媽要去對面海睇下笪地啊！你爸爸話想買嚟起大廈喎，你哋快啲食完晏就入去書房溫習啦。係呢，阿棠，你啊姑媽，陪住家寶一齊讀，我都好放心嘅。咁我去啦。好聲啊，姑得啦，媽。媽你去啦。陪鬼陪馬咩？嗰個心仲點會喺部書嗰度啊，表弟？我以無心書卷，難得讀者也知乎啊！目的只在金錢，但我未能製造。好啦，弊啦，姑丈唔知幾時就翻嚟添噶噃。表哥，啊你估淨係你心急咩？我仲急過你啊！點解又梗係啦，因為你聲言愛我已捲入情是否為佢都雲夢以為路？我雖得初入情娘，卻為撈時，佢金陽撈時將仇報。食晏啦，少爺表少。咪嘈住晒啦，唔食啦！老爺翻嚟未啊？未噃，都怕就翻噶啦。家有良田萬頃，倒不如為外孫深入淮海的仕途啊！人既富啊，當求混職官場，同家寶他日光宗耀祖。咩事啊？姑丈翻嚟啦！阿爸，乖，咦，八仔食咗晏未你啊？我唔食啦。點解咧？啲衰人整啲晏都唔好食嘅。你真係冇用啦！阿爸點個吓？我想同阿表哥出去結識下班朋友，
希望聯絡到一班官宦之家嘅公子哥兒。好啊好啊咁將來我出身都易啲啊。係最好阿爸你俾3000銀我，等我做應酬嘅用度啦。哇！乜要咁多錢啊？係啊，你年俾我啦。紀輕輕，使咁多錢做乜嘢啊？你須知道用錢有正當嘅用途至得噶。我梗係有用啦，你幫我攞你啲錢去鏟水片咩，老豆？你俾又好，唔俾又好，3幾千銀係區數啫，何必問長問短氣啊？二胡結交貴人都係為覓青雲路咋，倘若寒酸啊太甚，怎可以博得錦繡前途啊？阿爸。你素來都愛錫孩兒，你知道就好啦。又何必懷疑家暴呢？俾我啦！係噃，阿夫長，咩堂？表弟有咁大個仔咯，又咁有志氣，咁你做父親嘅好應該勉勵下佢，結交啲朋友至係噶。嗱，如果應酬到班公子哥兒，將來佢嘅前途無可限量嘅，咁你又何惜之區之數呢？夫長，阿玉堂，你講得啱。如果係真正拎3幾千去應酬朋友嘅咧，就應該到極啦。不過我幫佢初見世面，遇咗啲歹徒騙子，唉，嗰陣恐怕佢誤入歧途喎。有我傍住阿表弟，俾人呃得咁易咩？夫長？係啊，好啦好啦，如果阿玉堂你肯同埋佢去嘅，阿夫長當然就放心。嗱，我俾夠5000銀支票俾你，呢個咧得咗。哇，你搶住乜嘢啊？咁多錢個仔做乜積木債？好在我翻轉頭攞嘢睇見啫。你太離譜啊！你唔係路，算你用中孩兒都要有限度，雖妨礙子入話歧途。5000金錢非少數，恐防佢群埋班豬朋狗友，暗裏喝止烏龍。你可謂慈父多敗兒，更恐防佢學飲甜當吹風。阿媽，你咁講法就唔啱啦。阿媽，你莫為孩兒幼小，我無非想結識下天下嘅英豪啊！大丈夫豈能駐守在家園？唔通你想我做二世祖咩？阿爸，你話我講唔講啱啊？乖仔，你真係有志氣啦！梗係啦。夫長啊，吓？表弟將來有好前途噶，姑丈姑媽。唉，阿玉蓮，你估好容易投胎做我個仔咩？我大把錢得粒仔，佢唔使，我留翻俾邊個使得噶？啊！該咁話父母所生，朋友所教啊，不能令佢見識全無啊！你不能固執如斯，我自然有分數。咁又唔係咁講啦，木齋。啊！你不應縱用愛子，佢前途貴人應
籌非虛耗，只求我兒啊能出一事啊，不惜黃金買前途。總之不經意5千金錢，用於無聊笑話。阿姑媽話我唔曉講，我都講句啦。阿姑丈愛子啲心無微不至嘅，咁佢咁做法，無非都係為着阿家寶啫噃。係啊，阿乖仔，阿媽唔俾我俾，哦，出嚟沖生應朋友，不能咁寒酸嘅。我嘅仔出嚟結交朋友，如果錢都唔袋多過嘅，點算得我係大富豪啫？係啊俾如斯的愛意兒從勸導不從，唯有回放高志虎。好啦好啦，話知你俾晒我有分數。啊，乖仔，嚇你出去沖，阿爹大把錢。哇！真係呢個爸爸真係好嘢嚇，阿爹有大把錢，你啊即管出去沖啦嚇。咁啊呢一個家寶攞到錢啊，梗係去沖啦。咁啊去揾 Lucy，你會撞到邊個咧？聽聽。啖翻口大雪卡啫，沖生世認經啊你，撈世界要醒目。一於當玩把戲啫嘛，着起西裝夾，你都成副腰 SA 牛細嘅味，我哋實在冇乜聲氣嘛。時常去靠啊軍咩完全係軍翻嚟講啱啊！有隻大隻菇，哇，肥就確係肥。今天佢仲約咗我去睇大戲，所以我拋啊轉嚟印呢肉，好多八寶字度我得讚幾計。希望到財色兼孖壽，但願我天公做美。哦，原來啊徐經理過嚟，請坐請坐。阿 Lucy 咧？ Lucy 啊，叫佢出嚟。徐經理揾你啊，快啲出嚟啦！嚟啦嚟啦嚟啦！冇心結何妨要得分，我都好少理。晚黑生係都要揾你，近日有姐你啊讓佢話住響跑馬地喎。佢話佢響銀行係自己揸大旗。哦，原來係你到咗啦。 Hello Lucy，係啦，哇，乜你而家至出嚟陰公啦？你姍姍來遲，難為我為你望到頸都長啊！喂，咪啦，快脆啲啦，我同你去睇大戲啦，去啦！睇戲啊？係睇大戲。哎呀，對唔住啦，我唔想去睇戲啦。點解？不如你同我去百貨公司咯。去買啲嘢啊咁。去公司係嘛？咪住啫，公司日日都有得開門，第日就去啦。喂，今晚呢個機會難逢嚟噃，呢出叫做《新光棍姻緣》，係特別好戲啊！係啦，唔去，人哋話唔去就唔去啦。點解唔掃興啊？都話叫你同我買啲嘢啦嘛。咁不如同你入去飲杯酒啦，傾下心事啦。如果係想睇戲嘅，咁聽晚都未遲啊嘛。好，又唔怕你奸嚇。好啦，又撳到隻肥借菇咯。我人放肆最
怕讀詩書，冇心向學好玩好當人恩皮，情共愛我都漸漸知，最慘見住啲女仔美麗就暈一時啦。人拍拖，我有心要學，最憎見住人 kiss， 最鬼憎睇住嗰啲友仔嘅，嗰啲厭事，我今愧無艷遇，我要是搵返個拍硬就吹之啊！得閒就拖住到心事，有講有話，兩家散步去游水池。表弟，表弟你可謂雙全才貌，何難奪取美人兒？落此金粉地美人窩，為此多金，定必在情場勝利。入去啦，一齊入去。入去。我見到你真係烏忌白忌，你想揾阿 Rose， 佢未得閒見你，因為佢應酬嗰個肥大亨。唔該你夜啲來此地，最好就找埋幾條單，唔係你咪怪老娘冇面子。啊，你咁睇小我，想話打張好牌俾你收下都唔得，介紹個闊佬俾你都係唔得嘅。好，你唔俾面我，走，唔係，謝先生真係對你唔住啦，講笑啫嘛，講笑咋嘛？講笑咋，表哥佢。我一心來此地，我意欲揾阿 Rose。好啦，等我扭下路嘅人，叫阿 Rose 嚟招呼你，你又話佢陪緊客，我生悔一度都嘆來遲，空有成袋美金，亦難親近得 Rose 女士啊！有辦法，謝先生，我帶你去嗰邊間房坐下，叫阿白牡丹同你傾下，然後出機器灌醉個肥佬，咁唔係可以叫阿 Rose 陪秦先生啦？嗱，你跟住我嚟啦。啊，表弟，喂，你等一陣先，咁要等幾耐㗎？我包你同心所欲嘅。阿 Rose 啊，吓，我介紹你相識啦。嗱，呢位就係秦家寶公子，秦公子。啊，呢位就係黃 Rose。哦，素養。你哋傾下先，等我預備啲酒菜啊吓。哦，秦先生 Rose，你飲茶定飲水呢？啊，哎呀，暈啦。吓？隨便得啦，Rose小姐，唔使客氣。邊係客氣呢？你客氣就真啦。使咩叫我做小姐啫？咪叫我名就得啦。你就叫我做 Rose， 咁我親密啲叫聲你做寶哥哥，咁你歡喜唔歡喜啫？歡喜到極添。阿 Rose 啊，我今晚真係開心嘅啫，同昨晚就差得遠咯。昨晚我表哥謝玉堂約你去天鵝夜總會，話介紹我同你相識喎，點知又咁啱得咁巧，你同個肥佬跳緊舞。你話我當時幾失望呢？阿表哥嬲起上嚟，就同我翻屋企啦，點知我翻到屋企成晚都瞓唔着，成晚囉囉攣啊！如果我今晚仲見唔到你啊，哼，我一定會病染單絲添噃。哎呀，咁緊張真唔真噶？唔該你唔好向我賣生牛啦。真噶，Lucy，我阿爹係炒地皮嘅，乜你話我賣生牛啊？我同你真係有緣分呢，吓，阿 Lucy 啊，咁你肯唔肯講你嘅身世俾我聽啫？吓？我嘅身世公基，很有年香，識用意，有春天，好正，我是。
莫名似啊桃花，飄零如柳啊碎，又怕美人遲也夢，嘆無意啊，一見便牽啊情，有意識啊欲蓮香，我願做你嘅妝台護花使，我初入風雨場，見你便由憐生愛，能否許我班字花字啊？我呢個高粱子弟都亦解情，我欲換轉你嘅可憐定緣啊！阿 Lucy 啊，我屋企大把錢㗎，我老豆成日都催我結婚嘅，咁你肯唔肯嫁俾我啫？應承佢啦，老時我拍成你哋。我不幸是孤兒，父母曾早思行賴，父母仁慈維護備，提攜教育我呢個可憐兒，籬下幾人應奮志當謀自立，莫因情愛啊，我笑啊年時。春夢醒都讓愛人，去覓個前程萬里。我而家覺悟啦，阿 Lucy，你如果嫁到我個表弟呢，你就真係幸福啦。以前我運動咗一個肥缺，大約半個月呢就出委任狀噶啦。咁你哋而家傾住下先，我扯啦吓，我去啦。喂，表哥唔好扯住啦，表啊！你都去咗啦，我同你飲杯咧，你飲啊！你醉到我碌地，瞓醒佢就飛去喎，點解完全唔見佢？乾子確無趣。到時我哋飲醒佢。哇！呢條僆仔咪好似阿家寶。如果係我個仔嚟，乜佢嚟呢度滾啦喂！哎呀死啦，報應啊！報應啊！報應！秦家寶是我的親兒子，18年前佢喺阿媽個肚玩賣油瓶，去做別姓嘅家業。我不忍。佢俾阿 Lucy 斬到鮮血淋漓，為你個乖仔誤入歧途，等我都要出下機器嗱 ，Lucy，咁你真係嫁俾我噶咯噃？仲拖住出嚟添，肥婆先對得我住。我問聲阿徐經理，叫我出嚟有乜事啊？喂！撈時將我就嚟乾煎，唔係啩？快啲叫佢翻我間房間去。唔得，撈時啊係我打令，佢陪少爺飲酒唔溝你啊！混帳，佢應承做我舅奶，我已經肯出2000銀嘅利是啦。我出夠3000。哇！如此佳人，應嫁我秦公子嘅。大姑姐得乃係大排場，我哋阿 Lucy 只知嫁銀紙。哦，我出夠4000，係都要多過兜靚仔佢啊！我出夠5000，即管同你鬥銀紙係啦。啊！你同我鬥身家使乜講啊？唔睇白鶴都睇下篤屎噃！唔該你睇下我嘅堆頭，
睇下我抽扶黐啦，哇，係噃。你睇下我嗰隻鑽石戒指，照都照死你啦！費事就同你多講，將撈時開頭你點意思啊？同你定明半月後出林彪，睇過誰人得勝利啊！你咪你怕你啊！嗱，一言為定，係我走你先。唔好記得唔理。啊！喂呀，去找個過氣老婆嚟度銀紙記得。借得金陵10萬，我要細奪那嬌豬啊！